今日咧我就玩呢個呢個車站遊戲，到時咧我會講個名啦，車站大亨。呢度就輕鐵月台，輕鐵月台不嬲冇路軌噶嘛，天水站係同一層嘅。呢度就幕門，啱啱好啦。耶！列車抵達嗰陣時候咧，幕門會開啟。呢個搞幕門嘅。其實咧，你去係咯，你邊個月台啦？如果我係呢個月台咧，可以行上先。上面一個大堂嘅。哇！呢條路軌度。我呢度咧有個閘口嘅，我一陣俾你睇。呢個係一個大堂。我記得咧可以呢度可以通往一個係啦，我入去睇。呢度咧就喺天水圍站大約，我哋有冇呢個？大約喺3號月台嗰邊咧，大約3號月台嗰邊咧，咁我就可以見到咧呢度啦。喺呢度上去咧，就見到一個咖啡店可以上去嘅。乜佢錢咧？呢個大入閘機。係啦，所以咧而家係咁樣嘅。其實咧四號月台真係呢度啦，係啦。我哋落咗嚟呢度咧，其實咧有個秘密啊，呢度咧係唔可以通往嘅，只係因為我係創作者入去嘅。呢度係洗手間可以去嘅，但係咧就唔可以上去啦。唔係我睇唔記得咗先，我睇下佢上面先。我記得上面好似有一個呢個禁止地區冇嘢嘅，唔可以去嘅。如果去嘅話咧，啲市民咧可以喺大約輕鐵1號月輕鐵嗰個月台同埋2號月台1號、2號啦，可以喺呢度咧去個洗手間嘅。洗手間係咁樣嘅，嗱佢入唔到去，所以唔方便透露。好啦，我哋搞掂之後咧，我哋就直接去呢個月台，係咯。其實呢度咧有個車站顯示機，其實呢個就係我個 logos 抵達嘅車嘅意思係啦，抵達列名嘅意思即係抵達車站。其實咧呢度都可以抵達到上去噶。我花咗成萬幾就起咗一個車站，但呢個大堂要起嘅，其實未起嘅開始。嗱，其實咧呢度有個入閘機嘅，呢條係一條樓梯，有兩條樓梯可以直達嘅。呢個路軌都冇咩拆出嚟，但係而家想拆出嚟，等先。係先，雲明就覺得呢個透明車，唔係，我因為有個閘機可以即刻又可以上去啦。樓梯不過方便咯，係啦。入閘機嗱嗰邊咧，對面最去月台咧有好大間拍卡機嘅，好大個，但係我哋呢個入閘機仲大。休息停啦，係啦。我睇有咩先？係我記得咧，唔好介紹呢度先。我記得咧呢度有個 VIP 空間嘅。
呢 VIP 廁所，喂，等下咩啊？啲車會好似帶我哋走嘅，所以咧我哋唔使理咁多。總之咧，如果有車嗰陣時咧，你又見到咧，你又行呢度先，因為撞到，即係揩到意思係200幾蚊。之後就過咗。有冇帶走做咩？你等一陣返嚟先。好啦，今日我就拍到咁多先啦。我哋有每一裝修噶嘛，我由於想我今日拍到咁多先。好啦，唔講啦，拜拜。